喂，Hello，我哋今日一齊玩呢隻 game，呢隻 game 叫 Toem，今集係第26集，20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有胃氣啊，胃氣，胃氣有少少胃氣，係啦，好，唔好意思，好，第26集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上一集我哋做咗咩？我哋喺藝術展啊，藝術展嚇，Art Exhibition 藝術展。咁我哋今日繼續 date，繼續同呢隻鬼 date 啊，約會。喂，你哋玩緊咩啊？喂，我又玩。佢哋拋飛碟啊，佢哋掟飛碟，飛碟。喂，我又玩，一齊玩，四個人玩，啊，唔係，係3個人加一隻鬼嚇，一齊玩。喂，唔好阻住啊！唔好阻住啊！哇，隻烏鴉偷咗隻飛碟，隻烏鴉偷咗隻飛碟，隻烏鴉都想玩。喂，你有冇揾到啊？我哋隻飛碟啊，隻飛碟冇啊，冇飛碟啊。哦，我哋要幫佢哋揾隻飛碟。哎，咪住，噔噔，又有塗鴉，好啦，喂，hi，要咩啊？點啊？咩啊？咩事啊？咩事？要俾咩佢？佢要咩啊？你講啊？OK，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記得咗計時，玩幾耐？玩6分鐘，開始，好，咁啊，幫佢影相，因為佢係 foodie 啊，咁我哋幫佢影相，好嚟，搞掂影相，幫佢同漢堡包同薯條影相，好嚟，俾張相佢，我哋俾張相佢，靚啊，喂，搞掂，你睇下好多 like 啊，哇，唔該晒，哇，有100個 like 啊，哇，多謝你啊，喂，唔該晒你啊，第4個印仔啦，仲有5個啊 ，5 more left， 仲有5個，好，睇下先。cafe 喎，呢度有一間 cafe， 喂，你想唔想飲咖啡啊？哎呀，好想飲咖啡啊！嚟啦，入去 cafe， 有老鼠，哇，有好多隻老鼠喎，喂，有好多隻老鼠喎，黐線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多隻老鼠喎，喂，影低佢先，影低啲老鼠。哇！啲老鼠睇下先，我哋我有 filter 先，冇，OK 好，影老鼠先，影，哇！
好多老鼠啊！好多老鼠啊！喂嗨，喂嗨，嚇咖啡？哦，你係我哋第一個客啊 ，first client。我哋呢度有老鼠，但係冇所謂啦，who cares？冇所謂，冇所謂。即係我哋要趕走啲老鼠啊！趕走，喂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啊！趕走，好啊，嚟啊！我哋用喇叭，喇叭，走啊，走啊，走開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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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用喇叭趕走啲老鼠。喂，OK，佢話：哇，唔見晒嘅，啲老鼠咧，啲老鼠去咗邊啊？喂，唔見咗啊，唔見晒啊！喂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，第五個印仔，第五個印仔啊，同埋嗱，俾你嘅係肉桂卷啊，肉桂係 teamed 誒 Schnecker 係德文，我唔知英文係咩 teamed Kaka，唔係肉桂卷，唔係肉桂屎，OK，係肉桂卷。佢話：喂，哦，有好多肉桂卷啊！肉桂卷，桂卷啊，好好食啊！好啦好啦，走先，走先，走先。我哋去邊度啊？我哋去睇下先。唔好唔好，我哋去呢邊，去呢邊，去呢邊啦。啱啦，我哋俾個肉桂卷佢嚇，個肉桂卷啊，我哋俾肉桂卷佢，因為佢想餵雀仔啊，雀仔，雀仔，雀仔，佢想餵雀仔。耶！第六個印仔啦，你睇下，哇！雀仔，隻雀仔好似佢，隻雀仔啲毛，啲毛，啲毛好似佢。好啦，睇下先，我哋誒等，我哋等，我哋等，仲有5分鐘，五分鐘，五分鐘，五分鐘就會出嚟，佢會出嚟。好，等下先，等下先，我哋揾個靚位，我哋揾個靚位，good place 嚇，靚位，揾個靚位嚟啦嚟啦，準備啦，仲有2分鐘，2分鐘，等我哋等，仲有2分鐘，好啦，喂，夠鐘，喂，夠鐘，喂，仲有1分鐘，仲有1分鐘咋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我好心急啊，心急，喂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心急，好心急啊，好心急，好心急，準備，我哋準備好啊，ready，準備好，準備好，仲有，哎呀，仲有1分鐘啊，仲有1分鐘啊，好耐啊，好耐，好耐啊，哎呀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我好心急啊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喂，
OK OK，唔好意思，好煩，好煩，好煩。好啦，好啦，仲有15秒啊，仲有最後15秒，嚟一齊倒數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零。咩料啊？咩料啊？喂，點解佢吓？仲有1分鐘，仲有1分鐘。OK，最後1分鐘，最後1分鐘，啲啦，冇時間啦，哎呀，急尿啊，急尿啊，我想屙尿啊，我想去廁所啊，我想屙尿，噓，屙尿，我想屙尿啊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急尿啊！喂，嚟，真係啦，啊，最後10秒倒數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零。嚟，喂，喂，影相，喂，影，耶，影到啊，影到啊，但係好污糟啊，好污糟啊，好污糟，都幾有特色嘅，有特色即係有 characteristic，有好 special，有特色，嗯，即係我唔係樣衰，I'm not ugly，我唔係樣衰，我係有特色，characteristic，有特色，哦，係靚仔，下集下集繼續玩，拜拜。